大家好，我係 Jamie， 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咧情緒花波嘅使用。咁嗱，我哋每個人都有情緒係好正常啦。咁我哋咧如果有情緒嘅時候咧，個身體都會緊繃啲啦，同埋個呼吸咧都可能淺啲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咧自己做幾個深呼吸，同埋咧留意下自己嘅膊頭或者個身體嘅緊張程度、緊繃嘅程度。咁我哋咧會集中咧就使用情緒修護嘅花波。咁我哋咧就撳下自己嘅腹部，因為情緒都會收咗喺我哋嘅太陽輪啦、我哋嘅臍輪旁邊嘅。撳下腹部究竟係緊嘅、脹嘅、實嘅，同埋我哋嘅腰部後邊嘅肌肉。好啦，咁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倒3-4滴啦喺我哋嘅掌心，然後咧就搽一邊體驗下先，就由肚臍嘅右邊一路敷過去、覆蓋過去搽。搽完隻手咧可以擺喺度一陣。好，第二個部分咧都可以倒3-4滴，就搽我哋嘅同一邊嘅腋下，然之後放翻個手臂落嚟，係啦，感受下。咁你咧可能有啲人已經覺得咧個膊頭輕鬆啲啦。好，第三個部分咧就係搽倒落去我哋兩隻手指，搽喺我哋呢個鎖骨呢個位置。OK， 然之後仲有啲靜也好，加一啲也好，就搽我哋以前以後面頰嘅位置。咁你首先咧就留意下照下鏡喎，咁你塊面咧可能慢慢就會覺得提升咗啦，膊頭鬆咗啦，然後你做一做個呼吸，哇，你會覺得深層啲嘅，然後摸下後邊嘅肌肉啦。好啦，做完一邊咧，我哋就做第二邊啦，做左邊一樣咁嘅步驟，由肚臍去到腹部，去到後邊啦，跟住就係咩啊？腋下啦，然之後就係鎖骨啦，跟住就係面頰，尤其是以前以後強化。咁由你再做一個呼吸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咧成個胸口係鬆嘅。咁仲有啦，情緒花波咧，仲可以搽喺我哋嘅背部，就係我哋命門嘅位置，一路搽落去，去到我哋嘅尾椎，擺隻手，係啦 ，hold 住。我哋係帶住覺知去留意身體嗰個改變。當我哋嘅身體咧放鬆咗、輕鬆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個人嘅心情會好啲，同人嘅關係啊、情緒好咗嘅時候咧，你會慢慢感受到咧身體嗰種愉悅同幸福嘅。咁如果可以咧，你仲可以加多一支，就係天娜老師教我哋嘅心靈修護。咁因為佢係粉紅色噶嘛，就可以踩我哋嘅心口啦。咁我哋就由左至右，由上至下。搽我哋嘅心靈修護，更加深層嘅情緒咧得以修復。咁每次搽完咧，你都可以咧聞一聞佢，將呢一個香氣、花波同埋晶石啦嘅香氣帶入去我哋嘅腦裏邊。咁大家體驗下啦〜